跟住落咧睇下新買呢一套咯。咁新買呢套咧都可以俾到好多數據我哋。首先咧個價錢就平咗好多咯。新呢個咧只需118蚊，係呢一個牌子咯。咁喺啲五金鋪嗰啲可以揾到。其實一啲日本城嘅家揾店都有好多唔同類型。係嗰度有呢個節水嘅效益標籤啦。咁樣係衫咧就應該係最嘥水。咁咧想特別慳水啦，嗰啲呢啲窿啲細好多啲盤咁就一粒星。咁沙星就應該我哋以前舊式嗰種咯。咁佢就有5段水嗰個變速咯。因為之前嗰個盤咧就嗰條管咧都係壞咗水喉，所以咧都係順便換埋。咁呢日新嗰啲大一連埋都係118蚊。通常而家抵咧，你淨係換啲舊嘢咧，都係幾十蚊啫。係即係佢啲介紹啦，咁佢叫做其實叫做hand shower 咯，呢啲即係手提嘅花灑咁樣嘅中文。佢有寫翻啲簡單嗰啲介紹，反正都有機會可以賣出去外國，所以咧就寫翻英文同埋基本嗰啲好處喺翻度咯。可以冷熱水用啊，可以裝水龍頭先，即係正常用就得咗。可以攞出嚟睇下，就可以講埋點樣去裝咯。咁攞出嚟咧就會係咁咯，全身。就最初即頭先我哋頭先啱啱壞咗嗰個就呢一個。頭一先進咧，佢呢啲冇板都可以幫佢裝住咧，咁就可以掛喺度用咯。可唔可以用到呢啲？而家佢辛苦，嗰啲都用啲入場嗰啲螺絲咯。佢真係用咗你唔用咧，就可以收埋呢啲好有用嘅。咁即係啱人哋就轉窿咁裝喺度用。呢啲。所以呢啲電鍍嘅銅嘅物料都好靚嘅，睇下裏邊係銅嚟。係啲喉管，都可以有晒啲膠圈嗰啲裝晒，都好輕。而家攞上條喉都輕好多咯。上一次應該係可能接近不鏽鋼都唔知，佢又啲物料盡量做輕啲。咁裝嗰時咧就裝嗰啲邊先咯。睇清楚啲。好簡單，你首先就揸到呢一邊，攞呢一個咯，呢個就。咁呢個咧就裝翻喺嗰個水龍頭花灑嗰個位咯。你可以揾嗰啲相應啱 number 嗰啲士巴拿，或者用嗰啲可以校嗰種啦，咁可以扭翻入去啦。或者嗰啲扭水喉嗰啲鉗都得意，都順時針扭翻，呢啲都係順時針扭翻去咯。因為銅咧，佢耐都有機會流水。頭先呢度都係爆到舊咗之後，新就好襟，同埋你一次性去做完佢啦，都已經裝好咗。我即刻試埋裝埋就得。就好啦，就係揸喺呢一個嘅下邊，睇到有個螺絲，呢度就扭翻頭得啫。頭先嗰個好似絲母嗰樣嘢。裝好咗，可以用手就搓一擦佢咯，所以咁就揾鉗可以扭一扭都好貼咯，都有一絲絲水。洗都得咗，所以你嚟咯，係啦，下一種水石咁樣。
都好方嘢啦。呢樣有5種唔錯嗰啲特別佢都係3種嘅，佢試嘅。好啦，我已經係試好咗，多謝大家欣賞。